繼續拜讀邁爾博士嘅名著《人生之光》，嗰度邁爾博士教導我哋，如果我哋信主，我哋迎接主入我哋呢一間房屋裏面，要所有嘅房都要俾主為主，都要屬於主。唔可以關閉其中一間房唔屬於主，就好似一個核數師去到一個公司核數，所有嘅賬簿核數師都應該有權去做核數嘅工作，唔可以有一本唔俾核數師睇，否則核數師一定唔會俾呢個 true and fair view 俾呢一間公司嘅賬簿。又例如去睇醫生，我哋必須跟從醫生所有嘅診治嘅檢查。如果有一啲檢查我哋唔容許醫生做嘅，醫生又豈敢為我哋醫治甚至做手術呢？所以基督徒如果要迎接主入我哋嘅心，作我哋嘅主，作我哋嘅王，我哋作神嘅殿，應該將自己全然獻上，唔應該有任何保留。例如可能你會保留，我可以唔睇鹹網，我可以唔賭錢，我可以唔去嫖妓，但我一定要飲酒，我唔可以放棄飲酒，呢個唔得。又例如另一個人，佢話我可以乜嘢都唔做，但係我一定要可以去跳舞，因為我好喜歡跳舞。就好似嗰個青年長官嚟到主耶穌面前，對主耶穌講：我點樣可以得永生？主耶穌話：所有嘅誡命你守啦。咁佢都話守咗。主耶穌跟住講：你變賣你所有財物分給窮人，然後嚟跟從我。佢就黯然地離開啦。願我哋將所有都獻俾主。